更正，應該係10號線先啱，就係今年咧即將開通嗰條線路啊！嗱，預計2024年開通啊嘛，咁通常呢啲咧都係會到年底先開通。呢個咧就係牛肉粥，咁佢係15蚊嘅，應該係生滾嘅，啲牛肉幾靚喎嚇！好似幾好喎，早知先留翻過嚟呢邊食嘢啦。雖然嗰個都會好食，但係似乎呢度更熱鬧喎。仲有呢個咩？呢個食煲仔飯啊，幾旺場。Hello， 各位觀眾大家好啊！哇，一連落咗幾日雨。我而家所在位置係東湖啊。咁咧今日係星期日嚟嘅嚇，但係要正常翻工嘅喎。咁啊，今集影片就帶大家去一啲平時我唔係成日去嘅地方啦。咁啊我哋過海印橋，咁啊過去河南嗰邊嘅，死喺嗰度叫咩咧？係啦，就係海印橋南怡樂路，我終於記得啦。咁至於呢度咧就勁啦，呢度咧東山體育館。係一個唔係好大嘅體育館，但係咧超靚嘅。至於附近嗰啲樓盤咧，又係好舒服㗎。喺廣州嚟講咧，有得咁樣嘅居住環境咧不多，又有地鐵站，又可以望得到江，交通仲好方便添。如果要喺呢度上內環路咧，一上咗內環路咧就可以去到好多地方啊！只要佢唔塞車嘅話。咁嘅話咧，呢度啲樓價係唔平啦。不過咧，今日重點唔係講呢度，我哋過咗去江先。因為原先咧，今日我都係計劃過嚟呢度，哇！但係落咗一日雨，超煩。朝頭早好啲，跟住一路落到依家咁啊，唔落啦，咁先出嚟嘅。繼續往前行就係海印橋啊，咁啊而家啱遮住咗啫。據說咧，落完雨嘅海印橋咧特別靚㗎。咁另外仲有呢度咧，就係廣州其中一個有軌，即係有條邊嗰啲巴士咧嘅一個總站嚟嘅。咁啊呢度我哋見到有101，應該104都係呢度㗎嚇。咁啊佢哋只需要收1蚊咁大把嘅啫。至於嗰個80號咧，就係普通嘅巴士線喎。唔知大家對海印橋嘅印象係點咧？咁我查資料之前咧憑印象啊嚇，咁咧佢應該係80年代後期落成嘅。然之後咧係有2隻角㗎，咁嗰2隻角咧就好似2隻羊角咁㗎。咁啊廣州羊城啊嘛。咁啊然之後咧後尾查翻資料，證實咗我記憶係冇錯。佢係88年底就開始通車嘅。當時我哋廣州人咧都覺得，咦海印橋咧喺廣州或者幾條橋裏邊咧係比較靚。咁你話海珠橋咁梗係歷史最悠久嗰啲唔使講㗎啦。但係如果講到靚，講到新潮咧，海印橋都係其中一個，就係我哋面前呢一度。當時咧為數不多咧用嗰啲鐵索拉出嚟嘅橋，係2個鐵索斜面嘅鐵索嚟嘅。咁啊有2隻角咁嘅咯，到夜晚咧經過咧都會覺得好靚嘅。咁而且咧當時我講喺廣州咧樓價並不是太貴嘅，但係咧佢係帶旺咗附近嘅樓價㗎。譬如話嗰度啦嗰幾個金頂嗰度咧都係唔平嘅，時至今日亦都係一樣啦。咁呢度咧就係江面啦，因為呢幾日落雨啊，所以江面咧都唔係太清晰咯。咁啊，至於正前方應該係人民橋吧，係啦，因為嗰度咧已經係華夏大酒店嚟啊嘛。再往前行咧已經係星環廣場，有個 mon 閃下嗰度咧，嗰個方向往西邊嘅。咁同埋咧呢個方位，大概係呢個方位度啦嚇，其實就係二沙島啊，咁啊再往嗰邊過去咧就係天河嗰個方向嚟㗎啦。咁
佢咧，我覺得係靚過廣州大橋啊！廣州大橋雖然叫廣州，俾咗呢個名，佢又好似好威嘅，但係其實冇乜感覺，而且以前廣州大橋經常會塞車。喺廣州大橋一過到河南咧嗰邊咧，冇乜嘢玩，冇乜情懷，都係廣州大陸南一路去番禺，你先會經廣州大橋啫嘛。咁但係海印呢度唔同㗎，往北呢邊就有先能可以經過東湖啦。咁啊，往南咧就過得到去大概怡樂路啊、中大啊、曉港啊嗰個方向嘅。而且呢條橋咧，如果係揸車嘅話咧，都幾好行，同埋踩單車都唔會好吃力嘅，因為佢個坡度係會比較長咯。同埋我仲記得咧，以前啊，而家就冇咗啦。喺嗰個位置啊，落橋位咧，我哋係會見到一個立頓茶嘅廣告嚟嘅。咁每一次經過咧，都會見到，見到嗰個茶嗰個廣告咧，咁啊知道，差唔多到要去嘅地方啦，咁樣咯。同埋咧，唔知係咪因為呢種拉索橋嘅關係啊，佢對比起其他嗰幾條橋咧，喺上邊行嗰陣時候咧，冇搖得咁犀利啊！咁當然我唔係一個力學專家，我只不過係作為一個喺橋上邊行嘅人嘅感覺嚟啫。如果去到海珠橋，海珠橋仲還好啲啊！解放橋咧，一路行咧，一路會揼得好犀利，搖得好犀利，係感覺到啊！咁但係咧，喺海印橋上邊行咧，就冇嗰種揼下感覺。咁其實係會咁樣揼係會好㗎，因為佢會斷㗎嘛。咁但係可能因為用拉索橋嘅關係咧，佢就冇仿得咁犀利咯。海印橋係自南往北行啦，咁啊橋咧亦都分咗東邊同西邊嘅。咁鏡頭前邊你見到嘅咧係西面，咁我就打算過去橋嘅東面嗰邊行。咁啊呢邊咧應該就叫遠安路，都係有好多好舊嘅建築，但係當然你唔係話西關嗰啲咁舊啊。但係大家睇下前邊係咪都會有啲瓦片屋㗎？經過橋底咁樣行過去對面，過去怡樂路嗰邊行下嘅。據說嗰邊咧都有不少美食。咁如果冇咧，我就知道翻到去中大附近啊，中山大學附近咧，南門嗰度咧附近啊，有一個雲吞麵鋪都係唔錯嘅。咁嗰啲到時就算啦嚇，我哋落咗去先。江中路呢度望上去咧，海珠橋咧係咪覺得好宏偉嘅咧？咁至於嗰邊咧就已經係廣州塔㗎啦，可能鏡頭睇得唔係好清楚，全部都喺個雲裏邊。咁至於呢度咧，冇錯啦，就係濱江中路。我哋會喺嗰度行入去嘅。如果喺鏡頭正前方一直往前行咧，其實就可以去得到中大嗰個方向嘅。咁啊呢條路咧好好行啊，斜對面呢個公園仔就叫做海印公園啊。右邊咧係可以過得到去仲海路嘅，左邊呢邊咧就係海聯路。咁啊，我哋入去海聯路同埋怡樂路裏邊喺呢度行入去。咁喺呢度咧仲有一間小學都係好出名，應該叫做濱江東路小學吧嚇。希望冇記錯啦，就斜對面呢個。咁同埋咧喺呢度啊，喺廣州嚟講咧，有幾條路啊係兩邊嘅樹木係有咁茂密嘅咧。呢度係一個環市中路係其中一個嚟嘅。呢度啲樹木咧係超級茂密。咁喺度揸車咧，係到夏天嘅時候咧，都唔會太辛苦咯。或者人行嘅話，一邊就係江邊，一邊就係咁多樹木嘅，幾舒服㗎。同埋有時候咧，好多人啊會喺呢度跑步㗎。咁啊，朝頭早喺度跑步，一路跑一路跑。如果你體能係夠嘅咧，係可以一路跑到去廣州塔下邊都得㗎，因為我試過啦，不過唔係跑步，係踩單車去嘅啫嚇。如果跑步大概可能
快手啲半個鐘頭其實都到得到㗎啦。同埋我都見過有人喺度夜跑㗎。咧係晏晝嘅5點鐘啊，嗰啲小朋友放學啦。咁呢個位置咧，應該就係我先頭提及咧，話成日會見到有個廣告牌嗰度。我最初以為佢係佢哋茶葉廠嚟嘅，咁但係應該唔係啊，明明係一個小學嚟㗎嘛。個小學點同茶葉廠有聯繫咧？小朋友放學爸爸嚟接佢，好開心㗎，仲要停咗雨添，幾好啊！喺海珠區之中咧，呢度嘅樹木係比較茂密㗎，好多好多榕樹啊！咁但係咧前邊咧繼續往前行，差唔多到黃金海岸啊，即是珠江泳場嗰個方向咧，係修建緊地鐵㗎。咧喺修建地鐵嘅時候咧，就有計劃話移走一啲榕樹，但係廣州人係好硬頸㗎，對於榕樹拆唔走咁啊，而且咧都鬧出咗不大不小嘅風波。呢啲咧都係見於報端嘅，都係社交媒體啊、公眾嘅媒體啊，都係見得到嘅咯。咁啊，梗係而家榕樹點斬得㗎？係嘛？好似而家咁樣，今日就唔會話係夏天啊好曬啊。即使到夏天咧，有咁多榕樹咧，都唔會好吃力㗎嘛。廣州天氣熱嘛。冇錯，呢度就係海印公園啦。咁都係免費公園，市政嗰啲咧但係咧佢就面積就唔算好大嘅。與此同時咧，喺對面呢個位置咧，亦都係有個小公園，佢直頭係唔圍住嗰種㗎。咁朝頭早咧，好多人嚟晨運嘅。以前咧公司啊，因為有倉庫啊，有個倉庫個姨咧，佢只要唔係太忙咧，佢都會朝頭早過嚟呢度晨運，環境非常之好。如果各位觀眾翻到嚟又咁啱喺附近住嘅話咧，朝頭早過嚟呢度晨運下咧，心曠神怡。即使去到夏天嘅時候咧，都唔會太熱。大家見到咁多榕樹就知道唔會太熱㗎啦。咁我哋會應該喺呢度轉右嘅。同海印一樣，呢度咧都係好多好靚嘅樓盤嘅，望江啊嘛，係咪？喂，呢度已經係算少啦，再往後邊更多啊嚇。但係呢啲係新啲，後邊嗰啲係舊啲。我哋會喺呢度往右轉，過去江海路嗰邊。同時呢度附近都係好多政府部門嘅，譬如話我哋右邊呢一個咧，其實就係警察學校嚟嘅。咁同埋咧喺呢度啊，係會見到好多呢一種咧，唔係應該講係見到為數不多喺廣州呢種水塔啊，即係以前咧嗰啲水壓唔夠喎，咁點辦咧？咁啊靠佢將啲水抽上去，咁啊壓落嚟，咁啊就落嚟用嘅咯。係啊，為數不多㗎啦，拆咗好多㗎啦。個樓盤咧勁啊，保利康橋亦都係附近一個好貴價嘅樓盤啊。而家有嘅都係二手㗎啦。啱啱賣嗰陣咧係附近一個非常非常之好嘅樓盤嚟。咁我會繼續往前行咧，跟住啲小學生行。講過我曾經喺國企做嘅時候咧，因為國企當時個公司啊係旅遊公司國企嘅旅遊公司，但係我做出嚟會好得意啊！咁當時唔夠人手咧，我曾經有一次過嚟帶團啊，咁咧附近應該仲有一間叫52中學嘅，咁啊亦都係附近一個比較好嘅學校嚟嘅。沿住呢度繼續往前啊，咁另外咧阿夫人咧就安排咗我要去買啲餸，我記得前邊都係會有市場，但係唔算好大咯。我哋一路行一路睇咧，唔好見呢條路好似咁殘咁舊咧，其實一行出去咧就居民區嚟㗎啦。好舒服㗎，喺呢度住啦，停車又方便，係咪？喜歡點停都得，係嘛？應該係接小朋友放學嗰種嚟嘅啫。喺呢度行嘅時候咧，絕對唔會好似話翻到去西關嗰啲咁樣咧，咁嘈吵嘅。附近都有餐廳嘅，因為咧有親戚喺呢邊住，佢都介紹過幾間餐廳，譬如潮汕菜啊都唔錯。我一路行，再睇下確認一下係咪喺前邊啦，應該不遠㗎啦。我呢度仲有好多賣酒嘅鋪頭喎，咁應該附近有好多食肆嘅，喺度賣紅酒啊，濱江東路呢度仲叫做。呢度發現咧，其實樹木都不少嘅喎，大家睇下前邊呢啲嚇，都好茂密嘅。斜對面嗰度都係賣酒嘅，好似
呢度係賣茶葉嘅，就唔似話我哋翻去西關啊、越秀區舊區嗰啲鋪頭咁樣咧，全部都係賣下豬肉啊嗰啲咯。我冇記錯咧，喺呢度出去就係地鐵站嚟嘅。咁應該係11號線，等我查下先啊。更正應該係10號線先啱，就係今年咧即將開通嗰條線路啊。嗱，預計2024年開通啊嘛。咁通常呢啲咧都係會到年底先開通嘅。咁佢係由天河客運站去到西朗嘅喎，我最中意嘅西朗啊，港鋼新城東沙咁嘅噃。講下西朗啊，大家有冇發現咧？我哋每一次去西朗咧，差唔多到嘅時候咧，都唔會收鏡頭，知唔知點解啊？因為嗰度咧真係好亂好亂嘅。因為點解咧？其中一個原因就係修路啊，嗰啲車來車往咧，攝嚟攝去咧，好精彩嘅。咁啊，西朗係會有應該係有3個站嘅，咁啊包括埋而家即將起好嘅10號線咧，咁到時會有1號線。廣佛線同埋而家起好嘅10號線咯，咁4通八達㗎啦。我哋面前呢度咧，仲海路，如果先頭我唔係往左轉，係往右轉嘅咧，就會嚟得到呢一度㗎啦。我會繼續往前行，咁咧再去咧就已經係海聯路嗰個方向㗎啦。仲有呢啲屋喎，呢啲咧唔係9層樓嘅噃。我曾經記得有一次咧，有位觀眾話入嚟呢度咧揾佢曾經住過嘅地方嘅，咁但係具體喺邊個位置咧，我就真係唔係好記得啦嚇，因為始終咧對呢邊唔係太熟。好多路段咧，我行嘅時候咧都要攞手提電話出嚟睇下嘅。呢邊咧就多啲地鋪，有剪頭髮㗎啦，又有賣零食㗎啦，蘭州拉麵啦，呢度係賣時裝㗎啦，煙仔啦。都係嗰句啦，唔似翻到去西關啊、越秀嗰啲咧，係賣豬肉啊、賣菜嘅咯，仲有坐喺路邊嘅咖啡店啦，喺度飲杯檸檬茶咁幾好嘅喎嚇。呢度住係幾舒服嘅，咁啊前邊咧呢度已經見到有市場賣菜，真係唔算好大啊嚇。我哋行下再講，我覺得前邊係仲有個比較大嘅市場嘅，同埋嗰度有嘢食嘅咯。我哋去到先。嗰個方向應該就係有個市場，同埋我記得有一段時間咧，我去踢波啊，去海印橋唔係去廣州塔底踢波嘅時候咧，當時係會經過呢度㗎，咁啊踩住部單車經過，都有幾間雲吞麵鋪啊，或者快餐店啊，都係唔錯。快餐店係食碟頭飯嗰種啊嚇，好似喺嗰個方向，我哋往嗰個方向行過，嗰邊應該係叫做海聯路嘅。咁呢邊都係海聯路，但係我先至往呢個方向行咯。冇錯啦，證實到啦，面前呢棟樓咧叫做海人南苑2期嘅，就係咁樣喎，好高下喎。而家行緊呢度咧，海聯路啊，冇錯，呢度咧就係海聯肉菜市場啦。我哋簡單入去望一望，咁啊，亦都完成夫人安排我嘅事情啦。咁同埋咧，呢個市場咧，我記得啊，佢就唔係好大嘅。附近始終住嘅居民唔算話勁多嗰種啦，裏邊就係咁樣一眼望晒。咁所以咧，通常呢啲市場咧，佢嘅價格都唔會話太平㗎啦，同埋都冇明碼實價㗎噃。菜檔都係得一檔啊，真係晚都估唔到啊！我都仲記得價錢，嗰個節花賣5蚊，生菜4蚊，哇！都係唔買啦嚇，前面好似仲有，錯就係呢度啦。咁啊呢度好似有明碼實價嘅，咁同埋附近咧，即係買餸咧都唔平喎。呢個係呢個都係呢種超市仔咁樣嘅，咁啊買啲生菜啦嚇，有黃芽白啦，又有菜心咧5蚊喎都要，哇真唔平！聽起我哋去買餸咧，其實大概都應該知道廣州咧嗰啲物價係點啊。咁當然我哋去平嗰啲市場啊，哇呢度超誇張，呢度咁
我冇講人哋爛鬼菜心啦，收我6蚊。依然唔係有錢人都唔敢喺度住嘅，真係。我哋繼續往前行啦。海珠區咧，即係除咗嗰啲極奢華嗰啲以外咧，我諗呢度消費都算比較高啊！東曉花園已經算遠啦，305萬。海印南苑咪啱先見到嗰度咯，268萬啊！東曉苑138萬，但係好遠咧。上邊嗰啲仲要400幾萬添啊！4萬蚊、5萬蚊一平方米啊，係嚇死人！呢啲價錢咧，翻到去環市路咧，譬如話我屋企附近啦嚇，舊少少咧都唔使呢個價。而且即使係翻到去龍港所附近啦，上幾集大家睇過啦，都差唔多係咁上下嘅。廢話少講，我哋繼續往前行翻出去外邊大路嗰邊啦。我記得前邊好似仲有一個市場嘅，因為咧曾經喺嗰度食過一個雲吞麵都係唔錯嘅，碟頭飯啊嗰啲，但係好似冇乜印象啊。嗱，講下方位先啦。繼續往前行就係怡樂路，咁係大概會通往中山大學嗰個方向嘅。咁我都係會往嗰個方向行嘅。咁呢度又有我認為連鎖式牛火鍋咧，呢間係唔錯嘅。應該嚟講咧，3間裏邊咧，我係會比較認可呢一間連鎖式比較多嗰啲啊嚇。再嚟呢邊竟然仲有西餐廳添。終於咧，我哋又嚟到呢度啊！咁呢個係咩位置啊？對面就係沙面島啊！咁呢度一堆咧就係黃金海岸珠江榮翔，就係咧嗰幾棟樓嗰度啦。咁呢個方位咧就係先頭我哋經過海聯路咪一條河涌嘅。呢度咧就係佢哋嘅都唔叫出海口啊，因為呢邊咧就唔算係海嚟嘅，咁流入去江啦、珠江河嘅位置啦。咁再嚟呢個位置，大家睇唔睇到咁多吊雞嘅？我記得大概差唔多都有2年之前啦，曾經嚟過一次拍攝，咁當時都仲喺度修建中，依家咧就差唔多完成㗎啦。據說咧呢個地鐵10號線所有嘅工程咧97%嘅土建工程咧就已經完成啦，咁有啲封頂啦嚇。好講先頭，我哋經過嗰啲屋咧都係非富則貴咧。嚟到呢邊呢啲咧，相對咧又有啲平啲嘅咁，但係都唔會平得去邊。譬如話面前呢一棟咁樣咧，我記得咧呢度咧係我以前老闆嘅一個生意上嘅合作伙伴嘅物業嚟嘅。咁而家咧應該已經係轉咗手㗎啦。咁喺呢度附近咧都好多嘢食嘅，譬如喺呢棟樓下邊啦嚇，係入去又有得飲茶啦。樓下咧又有嗰啲雲吞麵店啊，各種好多嘅。咁我會繼續喺呢個方向咧往中山大學南門嗰個方向行過去嘅。咁如果咧去到端午節嘅時候咧，要睇爬龍舟啊嚇，咁呢度係其中一個首選嚟嘅。喺呢度咧行過去咧，如果你攝到位嘅咧，係可以睇得好清晰嘅。如果啱先我哋經過嗰啲地方咧，大家覺得啲餐廳都唔係好啱食嘅話咧，嚟到呢度咧就多好嘢食啦嚇。譬如話咧，你喺呢幅牆後邊咧有個叫金滿城酒樓，咁咧喺前邊嗰度入去嘅，因為整緊地鐵，所以呢度封住咗嘅啫。又係一個唔錯嘅餐廳嚟嘅。咁前邊呢度有肯德基啊，又有喜茶啦。我記得以前對面仲有一個食雲吞麵都係唔錯，不過而家好似冇咗。好啦，就喺呢度黃金海岸水上樂園金滿城酒家做咗好多年㗎啦。各位觀眾要翻到嚟呢度附近飲餐靚茶咁咧，佢係一個首選嚟嘅，首選。幾乎仲有漢堡包店啦、星巴克啦，前邊仲有重慶小麵啦。咁對面冇錯啦，就係我之前所講咧而家變咗冠記啊，食腸粉㗎。咁我記得以前唔係冠記嘅呢個位置啊嚇，仲有個不大不小嘅商場叫珠江宏岸，呢度有遇見小麵，即係食嗰啲辣麵嗰啲咧。咁係咪大家發現呢邊咧係更有生活氣息咧嚇？食個辣麵又得，呢度又有利口福，利口福就係即係廣州酒家旗下賣麵包鋪頭啊。
又有眼鏡鋪啦，又有萬寧啦。呢度咧其實就係珠江泳場啦，或者有人會叫黃金海岸嘅。咁去到5·1節啦，開始佢就有得玩水。如果喺市中心嚟講咧，佢係其中一個最近市中心嘅水上遊樂場啊，幾好㗎。我咧應該會往前行少少，嗰度有個食雲吞麵鋪嘅應該冇記錯。咁啊呢度話仲有港式茶餐廳添嘅喎，大炮灣茶餐廳咁嘅喎，36蚊炒牛河都唔平啊嚇！呢度附近消費咧都唔算話好平嘅，係啊，對面幾多鋪頭？先咧我查晒電話地圖，原先我諗住咧翻去中大南門嗰邊咧有個雲吞麵鋪好似幾好嘅，咁啊但係咧一睇之下發現咧原來已經冇做啦，我哋翻去冠記嗰度食。食粥食腸粉啦嚇，或者食碟頭飯啦，就喺前邊嘅。既然咁啱嚟到呢度附近，如果翻到去到城區冠記嗰啲咧，好難有位嘅。呢啲冇乜人嘅地方就應該會好啲嘅。冇錯啦，就係呢度啦，冠記腸粉專家，好似我都係第一次試佢哋啲出品啊嚇。我咁中意食腸粉，試試啦。有飯食嘅喎，嘢食就嚟咗啦，哇都唔平喎。咁啊係啊，我食得比較好啊今餐。首先咧呢個咧就係牛肉粥，咁佢係15蚊嘅，應該係生滾嘅，啲牛肉幾靚喎嚇，咁多牛肉喎，咁都 OK 嘅15蚊，係咪？咁再嚟咧呢度有個蝦腸啊，咁個價格應該係17蚊嘅，總之兩份嘢加埋咧就32蚊。咁個粥咧等一等先，我先試下個蝦腸先。咁賣咁貴，係咪又真係咁好食咧？嗱，首先咧見到有啲蝦仁啦。咁啊腸粉都多嘅，同埋咧我中意啊，佢有落韭黃。其實我哋出外邊咧食嗰啲腸粉好多啊，即係因為佢成本所限啦嚇，好多都係冇韭黃嘅。除咗腸粉咧，都仲有飯食嘅喎。等陣食飽飽再同大家講啲飯係點嘅嚇。啱先試過啦，係幾好喎。啲腸粉咧係比較傳統啲做法嗰種嚟嘅，雖然睇上去好似唔係好齊整，但係食落口咧係軟軟糯糯，冇話好爽口嗰種感覺嘅。我咧最中意食嗰啲腸粉咧就係咁嘅，佢又冇話好似嗰啲布拉腸咧咁溶溶爛爛，啲蝦仁咧超爽啊，食得出有蝦味嘅。咁你話係咪鮮蝦剝咧？咁我覺得應該都唔係嘅，咁但係都新鮮咯。幾好喎，真係。咁啊，下次可以去多啲冠記嘅腸粉鋪啊。咁但係佢哋分店唔係好多，豉油咧都係甜口嘅，同埋咧真係有少少似諗記嘅。啲豉油係唔算好多㗎嚇。再食粒蝦。如果筷子工唔好咧，其實可以攞嚟羹筆嘅，軟嘅比較軟嘅。我足足都啱先食咗一粒蝦仁，足足都5、6粒蝦仁都有㗎嚇。係幾好食嘅，好啊！食啲普通嘅其他嗰啲腸粉啦。不過咧好食就歸好食啦，我唔係講人哋呢度做得唔好，而係蝦腸呢樣嘢好特別嘅。細個物質不豐富，食碟蝦腸啊覺得好矜貴。其實食大咗之後咧，唔係咁中意蝦腸嘅嘢，因為咧蝦咧佢係唔會黐住喺個腸粉度嘅，就算係師傅幾好手勢都冇。所以點解中意食肉片腸粉就係咁解啫嘛。蝦腸粉貴嘅，其他腸粉都還可以啊。牛肉腸、韭黃牛腸寫明有韭黃㗎，15蚊。鴛鴦腸15蚊，即係牛肉加豬肉咯。肉片11。咁啊豬肝腸都有嘅。如果我唔係食蝦腸咧，我可以試下呢個，仲有呢個得嘅。遮住咗添。三色腸粉喎，16蚊喎，究竟有咩咁精彩咧？早啲先頭要呢個啦。同埋仲有一品粥啦，即係咩都有咯。枸杞湯、鹹蛋肉餅飯呢啲平時食到啊。臘味雜錦咧都係28咋，係咪？咁啊，再加個湯咁啊，21蚊嚇，又或者係鹹煎餅，各種都有嘅。至於湯咧就係呢啲價格嘅。咁啊，沙種肉片粥又有㗎嘛嚇。水東芥鹹蛋肉片湯，哇！呢啲稱住好啊。嗰度咧仲有澳門瑤柱粥咁好㗎噃，又或者牛腩飯啦，係幾多嘢食嘅，確實唔錯啊嚇，係一個比較高端嘅路線。我繼續食埋啲腸粉，再食牛肉粥啦。我好期待啲牛肉啊嚇，咁大件嘅喎。通常我哋去食牛肉粥咧，好少用呢種牛肉嘅。
真係喎，爽嘅喎，有趣咧，未食過咁嘅口感嘅喎，啲牛肉咧好爽口嘅喎，但係又唔係話醃到咧死死實實，淨係得嗰啲梳打粉味嘅喎，同埋咧佢係有薑絲啊，切到超細超細，啲牛肉食落去咧有肉味嘅喎。佢究竟係啲肉質靚啦，醃得好啊，因為成係師傅火候把控得好嘅，應該都有。我從未試過食牛肉粥咧，嗰啲牛咧其實都咁嘅質感嘅喎，而且咧份量都唔少喎，加埋少量嘅葱花。咁另外咧，大家睇下啲粥底啊，佢唔係純白嗰種嘅喎，即是話咧啲肉咧。抌落去嘅時候咧，應該都煮咗一段時間。咁喎，呢個牛肉粥果然唔錯啊！我食飽飽，大家睇上個店啊，真係幾好，尤其嗰個粥啊，哇！嗰啲牛肉咧，好似係嗰種細個咧蒸牛肉餅、頭菜蒸牛肉餅嗰種牛肉。果然唔錯，咁啊點解買咁貴咧嚇？最尾咧我有睇過啊，原來佢哋標榜咧係用石磨嘅純米嚟做嘅腸粉嚟嘅，咁啊所以咧佢會比較散啊嚇，但係真係有米香味咯，同埋粥係唔加任何嘅味精啊、雞精啊嗰啲嘅，值得一試。到嚟我會繼續往前行，喺前邊往右轉，咁啊過翻去鷺江地鐵站，會經過下道路嘅，我哋去到再講下嚇。行緊咧濱江東路啦嚇，咁啊繼續往前行往右轉咧，咁啊就可以過得到下道路噶啦，咁即係往鷺江地鐵站嗰個方向啦。咁嗰邊咧就更有生活氣息啲嘅。講話呢邊住嘅咧都係比較好高尚住宅區，翻到去下道路嗰邊咧，咁就相對係會平民化一啲嘅咯。但係咧，我發現呢邊嗰啲地產中介又真多啊，同埋咧佢哋好積極啊！我嘗試過埋去睇嘅，咁一埋去睇咧，佢已經係兜搭我啦，同埋咧嗰啲價錢係好驚人嘅，所以咧冇拍攝俾大家睇嘅。部車亦都越嚟越多，人亦都越嚟越多，地鋪咧亦都越嚟越旺。先頭我經過中山大學北門嘅時候咧，嗰度咧好似去咗郊區咁嘅。呢度又有便利店啦，又有眼鏡鋪啦，又有剪頭髮㗎啦。前邊又見到地產中介嘅。咁經過我哋望下，好似1年之前咧，同老婆嚟過嘅時候咧，都睇過，好驚人嘅嗰啲銀碼。譬如呢一個咁，我記得之前同老婆睇過嘅。而家又帶大家睇下，睇到價格咧，全部咧都係4位數㗎。左邊呢啲700幾萬已經係算好平㗎啦。咁左邊巴堤水岸1099啊，幾誇張啊！呢個咧都要500幾萬啊。100平方都唔夠嘅喎，5萬幾蚊1平方米啊！右下角藍色康怡已經算平㗎啦，都要5萬幾，差唔多6萬啊！有咁好嘅配套，咁舒服嘅環境，都好正常嘅，4000幾萬嘅都有嘅。呢度咧咁啊已經好近下道路㗎啦，大家睇下對面，咁對面咧有一個茶樓，應該叫做竹溪啊，冇錯啦，就係竹溪啦。嗰度我試過去飲茶，同啲同事都幾好嘅嚇，同我哋平時去開嗰啲竹溪咧唔係好同嘅。至於下道路咧，應該就喺呢度過去嘅啦。如果再往前行咧，就可以去得到廣州塔啊、赤崗塔嗰邊嘅咯。咁嗰邊更高尚住宅啦嚇。我哋會喺呢度往右轉，咁過翻去地鐵站嗰個方向。呢度又有健身㗎啦。呢度又有白雲山藥廠啦，咧就全部停晒喺路邊，咁佢哋合法㗎嚇，係呢個大樓允許佢哋停嘅，要收錢嘅。咁呢度附近咧地產中介鋪真多嚇，紅色、綠色、紅色、綠色。之前同老婆嚟嘅時候咧，見到啊，因為嗰陣市道真差，比而家仲差，依家都叫做有交易啦。嗰陣差到係個個都唔敢買咧，連地產中介鋪咧都執笠㗎。我記得前邊唔知邊檔啊，就係
啲都冇做啊。而家就稍為會好翻啲咁多啦。再嚟前邊見唔見到黃色燈牌嗰度咧？之前同老婆曾經去飲過茶，都幾好嘅。咁但係如果講到最旺咧，應該對面呢條街啦。啲使費就唔係好貴嘅，嗰啲餐廳。有個餃子鋪咧，仲要係任食嗰種㗎。然咧仲有幾間食雲吞麵啊、煲仔飯啊，都係唔錯嘅。不過講緊1年前嘅事啊，我唔知而家仲係點啊。對面又有平價雪糕店啦，同埋前邊仲有一個市場嘅。我哋睇下而家呢個飲茶仲有冇做？有啊，各式點心都有啊。嗰度寫住食得起，全天茶市。之前同老婆嚟過，都幾好啊嚇。不過咧就嗰陣係疫情價咯，依家可能價格會略有上升，都好正常嘅。面又有賣蒸包啊、花店啦、銀行啦。再往前，我記得仲有麥當勞好旺㗎。曾經有一段最上一次嚟呢度拍攝，應該係海珠區疫情好緊張嘅時候咧，我曾經嚟嗰次一個人都冇嘅。咁及後先至同老婆過嚟呢度飲茶嘅啫。而家就唔同晒啦，係咪幾旺場？呢個飲茶嘅樓下仲係一個做咗好多年嘅剪頭髮嘅鋪頭，不過咧就唔知係換咗個名啦，因為成日換咗老細。一路以嚟咧都係剪頭髮嘅呢度。洗吹38啫嘛，洗剪吹58嘅要，都唔平啊。再嚟呢個應該係新開嘅越南菜館，好似係啊，但係好似唔係喎，又唔知啊嚇。食呢啲咁嘅小食嘅喎。至於對面有麥當勞啦，應該係叫皇朝廣場啊，如果冇記錯就係啊，冇錯，嗰度寫住皇朝廣場。又有薩莉亞、麥當勞啦、新東方啦，甚至乎連盒馬先生都有。呢邊咧係咪熱鬧得多咧？又有及第粉啦，幾好食㗎。其實我幾中意食㗎嚇。同埋仲有銀記腸粉啦。呢邊係巴士站24號車而家開到嚟呢度喎。最旺場應該係呢個銀記腸粉啊，80%上座率都有。呢度仲有個牛肉粉添。裕興牛肉潮汕粉咁樣嘅喎好似幾好喎。早知先留翻過嚟呢邊食嘢啦。雖然嗰個都好食，但係似乎呢度更熱鬧喎。仲有呢個咩？呢個食煲仔飯㗎，幾旺場。呢邊熱鬧好多。咁係近地鐵站啊嚇。呢度仲有現炒菜。咁樣嘅。如果我冇記錯咧，呢度行入去咧就係市場嚟嘅。但係好似冇乜燈咁喎。我哋唔再入市場啦，我哋繼續往前行去地鐵站嗰個方向。同埋咧，而家已經開始落起毛毛細雨啦。望啦，對面又有康居菜館，應該食小食吧。又有海港城啦，應該食海鮮啦。呢度咧竟然仲有一個冠記獎品添。就係先頭我食過嗰個，隔離又有特色牛奶甜品嚟到呢度應該唔會餓得親啦吧嚇，唔使好似啱先咁咧揾嚟揾去都揾唔到嘢食，真熱鬧。對面仲有一個咩湯宴會，唔知係食咩嘅。一行都係餐廳嚟喎，呢度又有一間啦。呢個係食好友善食餐，開到嚟呢度啊！招牌拉腸，月銷售12000家，咁勁㗎噃嚇！嘅食腸粉嘅，60歲以上公公婆婆堂食7貼，每人只限1份啊！隔離呢度又係食嘅，哇！真係多嚇！仲有都城快餐啦，同埋早排去過嘅煲仔飯店咯，成行都係食，甚至乎連嗰啲麻辣燙都有嘅。又或者之前我記得我嚟過呢一間嘅東川飯局啊，係啊。嚟到呢度咧，你係唔使返屋企煮飯㗎啦，係咪？同埋我發現咧喺度返工，可能呢個時間啦，有陣時唔知咩原因咧，年紀係比較細嘅嗰啲人。呢度行緊係上道路，再往前行少少咧，過咗呢度咧，已經係會見到6中啊，廣州市第6中學附近，應該係海珠區公立學校裏邊咧數一數二嘅，我認為係。
係咧，可能因為樹木比較多啊，未嚟得切修剪咧，路面係會比較暗。錯，因為始終呢邊咧批發市場多啊，而家呢度啊冇嘅啊，再往前啲啊全部都係批發市場嚟嘅，咁所以咧好多人好夜收工啊，咁啊梗係要食餐飽嘅宵夜先得㗎啦。咁啊宵夜檔比較多，等我去前面睇下仲喺唔喺度。好啦，越嚟越近咧，聞到啲宵夜味。對面已經有一間啦，不過係新派啲嘅燒烤檔。咁再嚟呢度咧就出名啦。其實咧想同老婆嚟咧好耐，只不過附近總感覺冇乜嘢行嘅。上道咁應該係叫上道食街，以前咧仲擺晒出門口嘅，而家重新裝修過，變到好企理喎。面就係先頭所講嘅燒烤店啦。不過斜對面咧仲有個韓江美食啊！大家知唔知韓江喺邊咧？喺啲潮州定汕頭嗰邊啊嚇？係啊。咁應該食潮州菜啦，我估。斜對面呢度咧有個香飄台山粽喎，同埋隔離呢個係零食天地嚟嘅啫。咁啊，同埋我記得附近咧有個麵包鋪都係唔錯，但我唔記得咗喺邊啦嚇。咁同埋仲有呢度有個大棠燒鵝，同埋呢個又係韓江魚仔店，都係食潮汕菜嘅。大棠燒鵝我梗係食燒鵝啦嚇，呢度。而家咧已經係過咗7點鐘啦，越嚟越多人收工。咁有啲咧同學仔亦都早放學嗰啲啊，已經係放學㗎啦。咁呢度入去咧就已經係廣州市第6中學嘅學校嘅。咁我記得呢度係冇門口嘅，要行翻出去新港應該係西路嗰邊先至係學校嘅門口嚟嘅。差唔多1年冇嚟過呢邊，變化確實係好大啊嚇！比以前即係我上次嚟嘅時候咧，旺得多啦。咁啊嗰陣都仲算係疫情過咗無耐啦嚇。咁啊依家咧就餐廳越開越多，有海南清補涼啦，葱油餅啦。呢度咧仲會塞車添，塞車講明咩咧？講明呢度人氣旺咪經濟好啊，係咪？超多嘢食啦，不一世數了。雨越落越大啦，咁我亦都係時候要翻去啦。咁今集影片先到呢度為止啦，大家幫忙 share 呢條影片俾你嘅朋友，又或者幫我點個 like 啦。下集見啦嚇，下集再帶大家去其他地方行過。咁今日老婆冇陪我出嚟啊，因為星期六日佢陪我出嚟出得多，要休息下喎。咁下集見啦，拜拜。